大家好，又翻嚟我哋《芒向编辑部》YouTube Channel 时间，有我嚟自澳洲嘅真 B C，你好我好大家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亦都有嚟自马来西亚嘅大马 Sir，咁我又好。喺、嗯、节、嗯嗯、目开始之前，请大家为我哋三个频道《芒向正向嘥冷气》点赞、分享同埋订阅，砌抗疫、拼经济、反网暴。好，今节咧就系、是、讲一个国家就叫做捷克，就系、是、吓大家知道啦，布拉格吓。 我站在布拉格黄昏的广场，在许愿池投下了希望。那群白鸽背对着夕阳，那画面太美，我不敢看。布拉格的广场，无人的走廊，我一个人跳着舞旋转。 不远地方离远远隐藏，没有我你真的不习惯。多谢嗱，咁 <music>、啊、其实呢，<music> 我去过嘅，<music> 我真系去过，系一个相当不错地方布拉格。咁原来捷克嘅啤酒咧相当地好嘅，咁嘢食我觉得系几好的。其实捷克嘅。

中國中東歐合作機制，咁佢哋就話：哎呀，我哋呢可能會學立陶宛係退出噶。咁之前呢，佢仲講過一樣嘢幾搞笑，就係、是就是、涉台嘅問題啦吓，咁佢哋亦都係有一啲政客去咗台灣地區啦。等陣我哋再講講究竟佢哋當時做啲咩。咁捷克嘅一班政客呢，其實好多都好反華嘅。咁就係攞呢個。 十六加一，1, 即系中国中东欧国家合作机制呢，你系炒作咯。不过咁我你记住，立陶宛退出咗之后，咁呢都系后嚟，当然啦，同中国有啲摩擦呢，咁都几付出代价，都几大嘅。咁同埋呢，捷克真系难听啲讲呢，都系傻 L 嚟嘅。除咗话退出十六加一机制之外呢，知唔知道佢哋五月份嘅时候啊，亦都曾经啊有台媒话。 捷克嘅外交界人士就预计捷克会将台湾地区嘅代表处更明为台湾代表处，哎，咁你大镬啦，<laughs> 你够唔够胆先？立陶宛付出咗几大代价？咁当然你可以话，哎，立陶宛喺呢个台湾地区拗咗啲捞嘛，系，但系之后嘅嘢，喂呢啲嘢呢，都系，我觉得都系兴起兴起嘅啫，人哋好快唔记得你噶，咁当然啦，而家立陶宛咁因为有俄乌战争啦，咁啊企得。 好前去发言咋吓，咁就会记得佢啦。但系之后肯定会淡落嚟嘅。五月中旬嘅时候，其实捷克议会咧嘅外交事务委员会已经系通过咗一项冇约束力嘅决议，要求呢个国家退出十六届机制。但系最终咧就系、是、由捷克政府自己决定嘅。咁另外，琴日啦，捷克外交部长利帕夫斯基。

十六加一合作机制根本系达唔到我哋预期，咁佢亦都话咧要重新审视并且修订同中国嘅关系，退出十六加机制就系、是、呢个过程嘅其中一步。咁其实咧都唔系呢位捷克外长第一次大言不惭啦。讲真，今年四月嘅时候，咁佢就曾经系到喺六会嗰度讲话，台湾地区系捷克最大投资者之一。咁后嚟证明咗唔系嘅。<laughs> 嗱咁，亦都話咧，要盡量多咁幫助台灣地區，因為咧佢哋係受人欺負嘅。咁舊年年底，當捷克駐華大使同福德向中國媒體係透露咗捷克總統咧係叮囑佢要全力支持北京冬季奧運會之後咧，呢位捷克嘅外長就鬧差佢哋嘅駐華大使，佢就話：我即刻打電話俾佢，要求佢唔好再講呢啲言論啊！亦都話。 大事嘅表態咧，唔符合捷克嘅外交政策。哦，咁你咪全面咁傾向台灣咯。講真啊，呢啲國家又好搞好似丸仔咁啊。誒、哎，我哋係支持一中政策噶。咁但係咧，你哋又要搞個台灣辦事處引號出嚟，話要改名喎。唉、哎，邊個咁黐線？其實我覺得佢哋係好錯亂嘅諗嘢，就好似蔡政府咁成日講。唉、哎，我哋咧係支持同對岸好好咁樣。

亚洲研究所嘅项目主任咧就话咧，捷克有啲政客咧，经常都系咁噶，就以十六加一机制做文章，实际上咧系一种政治姿态，咁啊梗系啦，本质上系捷克国内嘅政治斗争嘅延续嚟，冇错，佢哋肯定将国内嘅一啲矛盾系延续到国外嘅外交政策嘅。咁长期以嚟，捷克政坛咧就有呢个府院之争啊，嗯、即系总统府同埋佢哋嘅叫做。 議院或者議會之爭啦，咁喺對華關係方面咧，其實總統同呢個政府之間咧係存在住明顯嘅分歧嘅。喺現任總理彼得菲阿拉嘅中右翼政府上台之後咧，雙方嘅矛盾咧係更加突出嘅。而呢個總統啊，扎曼咧，其實咧佢就同中國關係好啲嘅。 不过佢影响力咧就慢慢系细咗，而且之前亦都病得好犀利，所以捷克咧就越嚟越向西方倾倒啦吓，系而且系倒得好明显，而且好核突，好过分。咁我哋睇到咧，值得注意嘅系咧，无论喺台湾问题上，佢哋就经常说三道四啦，亦都话咧要退出十六加一。捷克嘅呢啲做法咧，其实就同我哋成日讲嘅丸仔立陶宛一样啦。 系如出一辙嘅，捷克嘅政界人物亦都话俾半岛电视台听，好搞笑喎、啊！佢话咧，立陶宛系捷克嘅前车之鉴嚟噶，中国唔单止系制裁咗从立陶宛直接出口嘅商品，亦都制裁咗所有含有立陶宛成分嘅商品。嗱，呢个我引述佢嘅吓，咁样一嚟，其实捷克咧就冇办法凭借同中国之间嘅贸易量势咧，而系免受影响嘅。 ，因为捷克同中国之间嘅贸易量系大得多嘅。你以为个个喂辣丸仔啊咁细个体量啊，都系牙痛咁啊声啊大佬，咁当然啦，佢哋就向台湾地区求救啦，又话要将啊呢、這个立陶院变成国际嘅乜鬼嘢晶片中心啊，而家都未搞啦，上年已经讲啦，嘥 <laughs> <laughs> 大陆要嗰啲咪你要咯，系咪？嗱咁其实呢，中国中东欧国家合作机制咧系成立于二零一二年嘅，咁大概就系二零一二年四月二十六号系有呢个机制嘅。最初系中国加塞尔维亚等等十六个国家，所以咧就叫做十六加一。咁后嚟二零一九年咧希腊都加入咗，变成十七加一机制成立以嚟，有力咁促进中国同中东欧国家各个领域嘅务实合作。

中国同中东欧国家嘅贸易总额咧，系达到八千六百三十点六亿人民币嘅，嗱、这、呢个中国官方数据嚟嘅，同比增长系百分之二十三点三。贸易额咧，其实咧呢十年咧系翻咗翻噶啦。中国对中东欧国家嘅投资额度咧，系实现咗六倍嘅增长。咁塞尔维亚同埋呢个波克，咁啊同中国咧全面免签嘅。咁另外阿尔巴尼亚、黑山。 等等國家咧對華出台嘅簽證便利措施咧，亦都係有嘅。雙方旅遊交流人數咧係增加咗接近四倍。咁其實最犀利嘅就係咧中歐班列，即係呢一列車，呢、這個係真係好緊要嘅。咁已經覆蓋到咧大部分嘅中東歐國家。另外，空菜鐵路，仲有就係希臘比雷阿霍夫斯港等等嘅項目咧，都係一個。 叫做例子嚟嘅，咁具体到捷克啦吓，二零二零年中捷贸易额就达到一百八十八点七亿美金嘅，嗱咁佢讲到台湾地区咁犀利啦吓，咁原来呢几多啊<少>？中国连续多年系捷克第二大嘅贸易伙伴，二零二零年中国对捷克直接投资额系达到五千二百七十九万美金，咁捷克投资嘅中国企业咧系超过。

中方願意同各方繼續共享發展機遇同埋合作成果，推動中國中東歐國家合作，肯揾志願要揾啊，即係冇理由啊！咁你乜嘢都抌晒佢啦。喂，咁其實歐洲好多國家嘅喎，淨係抌佢你接下，係嘛？咁中國中東歐國家合作其實咧係符合各方利益嘅機制，已經係好多年啦。咁石果女女。 唔好因為個別事件而影響，咁真真係嚇個別事件。而且呢，喂，我等緊啊，真係等緊啊。嗱，你呢位利柏夫斯基嘛，啊，即係呢個捷克外長，呢外圍話你有機會將捷克係呢個台北經貿辦事處改成台灣辦事處，引好啦。嗱、啊，你一定要做啊，唔好唔做啊，唔好唔做啊，唔好到時做咗之後又喺度話，哎呀，好慘啊，俾人哋逼迫啊。嗱、啊，你要做，你要做，記住你要做嚇，如果唔係呢，就衰仔。

因为旧年七月，立陶宛就允许台当局咧以台湾名义人好就设立代表处人好，咁令到咧中方有强硬嘅回应啦。咁立陶宛咧居然咧系对住日本人咧系狡辩。南斯贝格斯即系立陶宛外长接受日经访问嘅时候就话咧嗱，当然啦佢系访日啊嘛，咁就话咧所谓嘅台湾代表处人好都唔系咩外交代表处嚟嘅。 立陶宛系冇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嘅，都唔系咩外交代表处。但系台湾唔系一个国家，你咁样净系独立咁讲出嚟，其实的的确确咧系踩到中国嘅红线。以前咁耐的台北经贸文化办事处，咁点解你要先改先？其实呢，我谂佢哋就谂住哗众取宠，谂住拗老，结果呢就失咗预算。其实从退呢个十六加一开始呢。

十六加一即係中國、中東歐國家合作機制啦。哦，我諗佢講更加多國家就係指捷克啦。咁佢亦都話咧，呢種係歐盟內部嘅叫做抱團啊，啊係不利於歐盟發展嘅。啊，警理，咁你哋波羅的海國家經常都抱埋一齊啦。咁立陶宛目前呢，就話想加強同印太地區嘅接觸。咁呢個亦都係南斯貝吉斯訪日嘅目的之一啦。嚇！ 咁佢亦都表明咧，我哋國家係而家尋找緊咧可以替代中國嘅貿易夥伴。咁呢位嚟自波羅的海嘅立陶宛人咧，咁佢就同日媒講啊，唉，真係唔好意思啊，我對印太地區唔係好熟啊，我哋需要日本嘅幫助。我哋喺印太地區係個新人嚟嘅，你都唔喺呢度，關你咩事啊？咁亦都話咧，了解呢個地區同埋呢個地區所有錯綜複雜嘅。

我希望欧盟国家我哋嘅伙伴就唔好参加，我亦劝嗰啲国家唔好参加啦。咁应该就系劝咗呢个捷克啦。咁但系劝咗呢个捷克啦吓，咁你要知道样嘢，劝咗佢佢真系听咗你讲。如果捷克有咩差池啊，或者有咩经济损失，系咪理赔啊？你个体量同捷克都差好远。<laughs> 捷克喺欧洲嚟讲都唔算系太富裕啦吓，但系立陶宛同捷克都系有差距。嗱咁佢亦都话世界上每个国家。

亦都敦促歐盟其他國家退出。咁我哋睇到呢，除咗已經退出嘅立陶宛，咁仲有咩國家呢？就係、是、波蘭、捷克、斯洛伐克、匈牙利、斯洛文尼亞、克羅地亞、羅馬尼亞、保加利亞、愛沙尼亞、拉脱維亞，仲有希臘嘅。咁當然啦，呢、這個南斯貝吉斯去係咪又係想向日本拗下撈？但係日本同你係冇咩淵源㗎喎。講真，佢又唔使你換一個乜鬼嘢代表處啲咁嘅嘅嘢，係嘛？ 嗱，咁當然佢亦都話我哋冇違反一個中國原則。不過立圖縣之前呢，亦都係用呢番話去講嘅。當時佢哋嗱佢嘅副手係副外長阿多梅納斯咧，接受立圖縣媒體訪問，亦都話咧有咩問題啊？啊，台灣代表處引好都唔具備外交地位嘅。誒，你講唔具備就唔具備啊。但係呢個係中國底線嚟嘅。咁我想問下，立圖縣會有個城市自己整一個代表處咧？ 但系有一啲功能，除咗商贸功能，其实本嚟你讲台北经贸文,文化办事处咪最好咯，系咪？好咯，系啊。唉，真、就、系、是、多巧语。所以呢，当时佢亦都话呢，希望对华关系可以尽快正常啦。咁唔会咯。同埋有样嘢，你最大镬系咩啊？人哋蔡英文就攞嚟炒作，当系一个国家咪顶你。你搞咁多嘢，好难正常化。咪系咯，你系等于变相又帮咗蔡英文啊嘛。 撲你街係咪啱嘛，而家你咪俾啲六回喺度講話，誒係啊！我哋真係國家嚟噶。另外咧，我哋睇到咧，立陶宛目前咧就諗住加強同印太地區嘅接觸啦。咁就希望咧係代替中國呢個曾經嘅貿易伙伴啊，帶嚟揾揾到咧。佢好多地方都係想同希望中國快啲去解除封控措施，包括日本都希望多啲中國旅客去日本去購物啊。 去游玩啊，咁样啊，游玩啊，或者叫吓，嗯、喂，咁佢哋都希望中国人去嘅时候，你就话，诶，代替佢啦。咁值得注意嘅就系、是、咧，呢次南斯贝吉斯仲期望咧，同台湾地区进行更加直接嘅接触，并且佢亦都表达，其实佢都去咗台湾好多次，嗯、啊，会去得多，大家都唔理佢咧。嗱，咁佢亦都话咧，希望台湾地区嘅资金咧。